太大。我哋數3、2、1，講下度3、2、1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要去，咦，我個咪咧？而家咧就準備搭飛機去日本啦。今次呢個咧係一個盲盒旅行團嚟嘅，所有行程咧都係我安排嘅。喺開始之前咧，就有啲要俾你嘅，你要跟隨咗呢一個規則咧，先至可以去開始呢個行程嘅。每晚咧，我哋會俾第2個提示卡你，就要揭示下聽日嘅行程。咁樣我哋一陣間就入會見，OK， 就係咁啊。好啦，話說我哋咧已經翻到嚟我哋嘅 Airbnb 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首先咧呢度就係門口啦，跟住一入到嚟咧，呢度就有個廚房仔，咁有個爐啦，跟住有星盤咧，有啲碗碗碟碟啊、杯杯咁樣啦，跟住咧呢度就係廁所。廁所嚟講咧都企理嘅，跟住咧就係我哋嘅房啦，都夠擺2個大篋，有部電視機，跟住呢度咧有啲位俾你掛衫啦、擺嘢啦，有張台仔啦，都算 OK 啊。咧仲有一個露台，我哋已經換好衫出咗嚟啦。而家我哋就喺呢個第一站 Midtown Christmas。噴完啦，係咪？噴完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OK。靚啊，黃色嘅啲燈全部都咩顏色啊？嗰度。我又嗌慢咗。呢度咧係6本木嘅 Midtown Christmas， 好靚啊！一陣呢啲燈咧就會着翻㗎啦，而家黑咗。原來呢個凍㗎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個6本木 Plaza， 遠處見到紅紅橙橙嗰個咧就係東京鐵塔啦，好靚啊！我哋已經去到今個旅程嘅其中一個重點嘅地方，就係呢個6本木之丘啦。嗱，每一次咧，啲人就會企喺呢條馬路嗰度咧，一到綠燈嘅時候就會衝出嚟影啦，因為咧出面就係東京鐵塔啦，各位。走啦！媽咪，過嚟！我哋去個另一個地方影，上面咧有條橋都可以影到㗎。我哋上去條橋嗰度影，哇，好誇張啊！攝咗頭位影相啊！係啊，你俾人睇下你影咗啲咩？佢影到喎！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要去食飯。至於咧，我哋要係出地俾你睇下個塔先。哦，好。知我哋今晚食咩？我唔知拉麵？唔係，就係另一個任務卡啦。乜你咁㗎？你要話俾觀眾聽今晚食咩？有 tips？ 唔係，你要估下係咩先？自己個廚師喺度燒，咁而家派俾你食咁咯。唔啱，你開個 tips 嚟睇下。你真係學咗個盲盒旅行團啊！我咪卡西，好，爬得。嚟日本
睇韓文。呢個咧有寓意嘅，嗱呢個就係小丸子阿媽，即係佢啦，呢個就係家姐咯，所以就阿媽家姐。到食飯嘅地方啦，我哋今晚就係食呢間Omakase。咁咧未夠鐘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喺門口度等住先。有冇食過Omakase？冇啊，自己煮俾自己食嘅。你咪個廚師咯，係啊，即係廚師爸爸，你就係個廚師，你平時爸爸，我就係日日都食Omakase。冇錯。要點樣先睇得到？係咁樣。好，我哋已經翻到嚟 Airbnb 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買咗宵夜，一個咧係梳芙里布甸，跟住另一個咧就係布甸。影住食㗎？嗯。OK， 每一個晚上我哋會揭曉到底聽日去邊度，你要坐埋啲，如果唔係影唔到你嘅個鏡頭。點唔知淨係咁 focus 我唔識用呢個機啊！知正在讀俾佢，唔係正在咩？正在讀這信的好人。Congratulations！ 恭喜你獲得入讀霍格華茲魔法與巫術學院的資格。此機會比中六合彩還難得。請準備好入學所需物品如下：一套學院長袍冇喎，一支魔杖都冇喎，一條所屬學院迷巾又都冇啫。注意，麻瓜不可以攜帶任何貓頭鷹或貓，但請跟着發信給你嘅巫師，因為門票在他那裏。我就係知你冇，但係咧細個咧你擺晒書包俾我，所以我已經幫你準備好啦。我已經幫你準備好入學，我驚你讀唔到書啊！咦？點解開唔到嘅我見？因為唔係你嘅。唔係入錯咗密碼。你準備好啦，學院我都幫你揀埋啦。你快啲試下啱唔啱着先。我唔要格萊芬多。咩叫格萊芬多？咩？格萊芬多。另外嗰個衰人叫咩啊？阿馬份嗰個叫咩啊？Slytherin。好窄喎，老友！咩啊？你要穿落去㗎，唔係斗篷嚟嘅。你過嚟，啱唔啱着？因為咧，我都想做哈利波特，所以我都有一件。哇！喺我胸太大，唔係啊，淨係扣一粒得㗎啦。唔係啊，係咩？係啊，下邊點啊？我夠扣唔落咯呢度。跟住嚟講咧，頸巾都準備埋。哇！真係好 surprise 咁認，你咁認真嘅你？好認真㗎，係魔杖都有。係咪就？點解你條毛咁長？印象中好似由細到大都冇試過12月去旅行。細個唔係溫書準備考試，就係去咗行山同埋入 camp。大學嗰5年唔係 COVID 就係要去實習。終於到咗出嚟做嘢，每日喺醫院徘徊喺生老病死之間。我忽然之間好想帶屋企人出去睇下呢一個世界。我成日都諗錢可以慢慢揾，但係屋企啲老人家嘅膝頭哥又等唔等到你咁耐呢？想知道我哋嘅霍格華茲之旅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撳埋隔離嘅鐘仔。我哋下集再見。